我哋收到命令，入城就係拉個犯叫伍世豪。我哋入邊執行緊任務，邊個都唔入得。邊個講㗎？我問你邊個講嘅？眼同總華探長。聽日先至係12點前，我仲係總華探長，亨特出嚟都冇面俾。行開！留翻個位俾我，下世我都要跟你揾食。嗱阿豪，唔好逼我！喺我哋身邊，所有兄弟姊妹為我哋死得七七八八，你一槍打落去，都救唔翻佢哋。俾個機會你自己，俾個機會你兩個仔，俾個機會阿晴。